好啦，咁2019年 DSE Paper 2嘅第4條啦，咁呢條就係一條關於恒等式嘅。你見到呢度有一個3條線咧，呢就叫做恒等或者全等啦。咁如果我哋有 AX 嘅二次加 BX 加 C 係全等於 3X 嘅二次加 2X 加1嘅話咧，我哋就可以對比翻個係數啦。咁所以 A 就等於3，B 就等於2，C 就等於1啦。咁你見到呢條咧，其實係未做到翻個二次方程嘅樣嘅。咁你嘗試將佢拆咗個括號先啦。咁所以就有 x 嘅二次減8個 x 加 alpha 個 x 再減翻8個 alpha 再減6啦。咁呢個係我哋嘅左方啦。咁你見到呢度 x 乘 x 就會出 x 嘅二次 ，x 乘 alpha 就會出呢個 alpha x 啦。負8乘 x 就會出呢個負8 x，負8 alpha 就會有一個負8 alpha 喺度啦。咁記得補埋個減6啦。咁你將啲 x 嘅擺埋一齊，咁所以就會等於 x 嘅二次加翻 alpha 減8個 x。再加翻負8個 alpha 減6啦。咁呢度強調咗將個正號擺前面啦，所以將呢兩個嘢移一移位，所以就叫做 alpha 減8個 x 啦。咁其實都係強調翻前面係正啦，咁所以呢度就係冇 x 嘅咧，就係我哋嘅係數我哋嘅常數啦。咁同理啦，呢一度其實我都係將個括號拆開啦。咁右邊就會有 x 嘅二次減翻18個 x， 再加81，再加翻個 beta 啦。咁我哋強調翻其實負18就係 x 嘅係數。而81加 beta 咧就係我哋個常數啦。咁呢度對比翻啦，你會見到我哋嘅 alpha 減8就會等於負18啦，而我哋嘅負8 alpha 減6就會等於81加 beta。咁所以我就喺度對比翻嘅係數啦。alpha 減8就會等於負18，咁所以 alpha 就等於負18再加8就會等於負10啦。OK， 咁代入翻呢一條式啦，咁就會有負8個 alpha 減6都會等於81加 beta 嘅。咁 alpha 頭先計咗係負10啊嘛，咁所以負8再乘翻負10再減6就等於81加 beta。咁呢度計一計翻個 beta 就會等於負7，咁所以嘅 beta 咧就會等於負7啦。咁呢個係第一個方法。咁第二個方法咧，我哋都可以喺度觀察下，其實我哋答案淨係需要 beta 噶嘛，所以個 alpha 係幾多都唔關我事啦。咁啊諗一諗 alpha 喺邊啊 ？alpha 喺呢一個位 ，alpha 係乘住呢個 x 減8噶嘛。如果呢一嚿嘢可以零咗嘅時候，我零乘乜嘢其實呢度咪冇晒咯，咁咪得翻呢一嚿啦，咁咪可以解個方程咪得到個 beta 咯。咁所以我哋而家就要諗一諗其實 x 擺幾多嘅時候咧，可以令到成嚿嘢唔見咧？咁當然係 x 減8等於0嘅時候啦。換言之 ，x 就要等於8。咁所以你試下第二個方法啦，我哋可以代 x 等於8，咁我就會等於呢度係0咗啦，所以直接得翻個負6啦。不過都寫翻清楚，8減8再乘翻8加 alpha 再減6咧，就會等於8減9嘅二次再加 beta 啦。咁呢度成個0咗啦嘛，所以得翻嘅就係負6等於負1嘅二次再加 beta。咁所以 beta 嗱呢個係1，咁將個1移翻過去就變咗做負7啦。你會見到呢個方法其實係快咗好多嘅，但係唔係每次都用到啦。你要首先觀察下係咪真係用到先啦。